招咪係天旋地轉，跟住嘅係只有胖虎先識嘅胖虎極限宇宙特別大回環咯！勁唔勁啊？玩夠啦，快啲還翻個搖搖俾我！呢個搖搖暫時由我嚟保管啦。對個搖搖嚟講，俾胖虎玩肯定仲幸福過俾大雄玩，所以一於係咁決定啦。你呢句好啱聽啊！但你玩得叻過我，咪還翻俾你咯。不過我睇佢呢世都冇可能做到咧。快啲俾翻個搖搖我啊！又是係咁，真係太過分啦！大雄你真係太軟弱啦，應該靠自己搶翻嚟啊嘛！我係搶到嘅話就唔使咁委屈啦。你真係覺得我可以贏到胖虎咩？唉，你個人真係啊，冇呢苦。手到拿來望遠鏡，淨係靠一個望遠鏡，點樣可以令到我贏到胖虎佢呀？你想攞翻個搖搖啫係咪？有咗佢就可以喺好遠距離攞翻啲嘢翻嚟。舉個例啊，睇下媽媽啱啱買完餸啊。係喎，唔知今晚嘅晚餐係咩咧？首先要望住目標，跟住就不斷拉近。當你覺得隻手可以掂到嗰樣嘢嗰陣，就唰一聲伸隻手過去。咁嘅，哎呀，我個買餸袋啊，突然消失咗。買餸袋喺度。哎呀，唔該你。今晚係咪食薯仔炆豬肉啊？到底發生咩事咧？有咗佢，我就可以喺唔俾胖虎發現嘅情況下攞翻個搖搖。個法寶要捉到竅門先用到噶，你搵啲嘢練習下先啦。好啊，睇下先，可以搵啲咩嚟試下咧？水貓，好啦，一於試下捉呢隻貓。仲差少少，嘿！哇！隻貓咧咁嘅，搞錯咗添。你到底係邊個啊？今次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咁都得，有冇搞錯？一定要好小心睇準目標先至好出手啊！都話我知啦，咁囉嗦都有。搵到啦！我理啦，今次一定得。咁嘅，大雄啊！今次又搞錯捉住咗棵樹，結果我反而俾棵樹扯咗過嚟添。搵到啦，係胖虎，係我個搖搖，今次一定得。好好瞄準目標，可以啦！冇錯嘅。得咗啦，攞翻我個搖搖啦！喂，小夫，你收埋咗我個搖搖喺邊啊？我冇攞過啊！會唔會係飛咗附近咋？又會咁大反應嘅，真係好笑。快啲搵咯！小夫你好大膽啊！居然夠膽咁對我！唔係我做噶！你唔使呃我啦！好痛啊！好啦喎，還翻條褲俾我。豈有此理！又攞咗我件衫。佢放過你噶！係我唔會放過你先啱啊！抵佢哋啊！睇嚟佢有次得意忘形啦。頭先真係好好笑啊！大雄你呢個人真係叻。搞錯啊！咁危險都有噶。呢盒係咩嚟噶？咪走啊！交翻你偷嘅嘢出嚟！哆啦 A 夢，唔通佢係賊咗？咁就啱啦！輪到我出馬啦！大雄，等埋我先啦！大雄，等陣啦！好啦，呢度嘅話就睇到。哆啦 A 夢，借個膊頭俾我。大雄你唔通係想幫手捉嗰個賊？靠呢個望遠鏡就得啦。好啦，賊仔你喺邊啊？佢頭先係咪向住呢個方向走嘅咧？搵到啦！哎呀！又是搞錯咗。細路，你累到我俾個疑犯走甩咗，我可以告你妨礙警方執法嘅。好對唔住啊！想徒手捉賊始終太危險啦。有啦，我諗到啦，件事就係咁，麻煩你幫下手。
終於俾我埋甩咗嗰個警察啦！吓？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都唔知發生緊咩事啊！總之我要拘捕你。哇！佢走甩咗，咪走啊！呢個賊仔又會咁好身手嘅？係啊！係嚇！係可惡啊！哎呀，奇啦！我諗住去游嗰個，點解突然？真係好對唔住啊，老伯伯，你繼續捉住我隻手，唔好放開。吓？哦，個賊仔而家喺邊呢？走咗去邊度呢？我一定要揾到佢出嚟啊！揾到啦！今次走得甩啦啩？哎呀，好痛啊！知雞未？啊！大雄啊！你到底係咩人嚟啊？突然出現都有嘅，好對唔住啊！救我啊！唔准走！今次弊啦！有冇咩啱用啊？有冇咩啱用啊？喂，細路，小心啊！總之邊個都好，我嚟救！吓？而家拘捕你！全靠你幫手，先可以將疑犯緝拿歸案咋。多謝你啊！唔使客氣，我不過係盡咗一個市民應盡嘅義務啫。大雄今次立咗大功，一定要話俾爸爸媽媽知先得啊！我唔客氣啦，好豐富啊！邊個諗到晚餐嘅薯仔炆豬肉會變成牛扒？知道大雄立咗大功，所以就決定今晚要食好少少。大雄你好叻仔啊！食得好飽啊！啊，個個都係咁讚我，搞到我好似變咗明日之星咁。就連閃下閃下嘅星星都好似祝福緊我啊！佢哋真係好靚啊，好似伸手就可以掂到咁。係吓？呢份人真係唔闖禍唔安樂噶！我未講咗對唔住啦，呢個會傻到真係砸星星落嚟噶！我一時唔覺意伸咗手啊！